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蔡振永。一股偏東氣流正係影響緊廣東沿岸，預料我哋今日繼續咧都係幾好陽光，日間係炎熱噶。一齊睇下外邊嘅氣温，直至六點鐘，各區氣温咧都係介乎喺21去到24度嘅。而從維港望出去咧，雲量咧唔算係好多，天色咧都係唔錯噶。大範圍嘅衛星雲圖上面，我哋可以見到。雖然咧現時喺香港以南咧係有一啲嘅雲團，但係呢啲雲團咧係比較薄噶。而令我哋今日嘅天色都係繼續唔錯。而今日嘅最新天氣預測係大致天晴，日間係炎熱噶，最高氣温咧會上翻去到29度。風方面咧係吹和緩嘅偏東風。而至於之後幾日嘅天氣情況，我哋可以睇睇電腦預測嘅雲雨預報。從雲雨預報上面，我哋可以見到。星期五和星期六咧，喺香港附近的雲量咧，會係開始增多噶啦。而去到星期日咧，有一啲嘅藍藍綠綠嘅雨區咧，係出現喺香港附近嘅。呢啲雨區咧，其實係同高空擾動相關嘅。所以展望方面，預料聽日同埋星期六係短暫時間會有陽光，下周初咧會有驟雨。好啦，今朝早嘅天氣就講到呢度，再見。